好啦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元宇宙賽馬頻道嘅時間。咁聽日10月1號又係跑馬嘅時分啦。咁聽日罕有地咧提供尾場嘅賽事俾大家參考啊。開始要品提一隻馬咧，就係隻7號嘅阿基拉。咁其實呢隻馬喺015嘅場次入邊咧，已經有一個好好嘅追勢啦。咁呢隻馬喺由呢個80幾分慢慢減到68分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減分都減到差唔多。我覺得聽日應該係時候會出擊呢隻馬。咁至於配腳方面啊，試閘有一個好好嘅走勢就係隻幸運多彩啦，跟住就係上場已經熱數一場新嘅就係隻壯志凌雲。咁咧喺呢一度咧都要留意翻呢幾隻馬。咁上次熱咗一場新，而且有個好好嘅走勢，就係隻嘉應巨星。咁喺呢度大熱門就必定係潘頓啦。咁但係喺呢啲未熱身嘅場入邊咧，咁潘頓呢啲馬咩大熱門咧，就要小心啲啦。到第5選咧，其實都有一隻馬個時間都幾唔錯，就係上次贏咗個勁沙塵，咁啊跑到1分21秒1啦。但係嫌呢個馬房始終佢好少有打跌情況底下會再出擊，所以偏去為第5選啦。咁中意買3D 啊、4連環嗰啲朋友咧，可以再留意翻呢隻馬啦。咁啊，聽日就提供連贏及位置機會俾大家參考下，希望大家贏多啲啊！